咁我而家咧就去玩啦。咁咧就係後尾先補白翻間房間，而家要趕住去媽閣。做完桑拿好舒服。啊，順便拍下呢個啲好古老嘅大堂。冇事，嗰啲電梯嗰啲掣咧係按鈕式撳咁樣啦，見到啦。好啦，快到咯。咁快嘅？咁快嘅？依家去玩啊？係啊。去邊度玩啊？唔知㗎。依家唔去媽閣廟啦？係啊。去啊。唔去啦。好咯。我哋去唔去動場？